啱講完拜拜，然之後而家講 hello，so easy 啦，梗係。你放上去啦。人人都覺得好 easy 啊。經過我上次嘅發現之後咧，我就 OK，應該好簡單嘅。以為會好攰，但係其實 no 不可能。就算你好渣都贏到啊！你以為好多好煩？然後咧整個自動跳俾你，而家你咧肯定贏啊！但係最後要你喐手咯，有啲難喎好似。Oh my god！ 然後咧就直接三重跳俾你，冇啦二重啦，三重啦就，我好好人啊！算啦四重跳，嗱我冇咁壞啦，講明 so easy 啦，就係時間有啲煩。冇啦，呢度俾個加速你，話明 so easy，梗係好有良心噶啦，我良心。然後咧，衝到呢度變翻一，開始嗰個速度。然之後又係自動跳啦。唔係堅持咩大佬？好啦。What is this？ 然後咧 OK 就咁樣啦，已經算好短噶啦。對我嚟講，你望下，唔使你跳啊，幾好。就係可能會輸咯，因為後面咧直接咧兩個咁得喎。哎呀唔得啊，唔得，要變，要改一下。後面呢啲咧。改一下啦，最少都要3個，就咁啦。唔睇啊！OK 啦，就咁啦。你又衝過去。老年啦，晚年好聲音，晚年好聲音，晚年好聲音，不敢就咁樣啦。
OK。喺呢度咧變成咁，而家變 small 係嘛？應該係掛 small， 應該係啦。而家咧變成呢啲。哇，好靚喎，都係冇華。最後完咗啦，好就咁啦，試下玩先。哇，完全唔使喐㗎，因為唔係叫玩啊，呢個要休息時間。得，因為咧上面有一個，所以咧我啱啱咧卡走咗。耶！完成咗。你第一次就成功啊呢個。哦，啱啱因為我撳咗跳，即係我撳實鎖啊，唔小心，所以咧會撳。繼續啦。吓，3個都唔得，係咪唔俾面啊？算啦，減其中一個3嘅。整走其中幾個，令你唔會污糟。而家咧你就咧贏定㗎啦。好，試下啦，試玩先。嗱，我仲未整完㗎。哇，好爽啊呢度！果然唔得啊！嗰度夾一啲先。變翻慢，然後變翻快擺喺度，因為要改啦。然後變翻好好。而家喺起初點。擺個咁嘅 ，OK， 大概就咁啦，好，整完啦，嚟玩，希望冇8。阿哥，你幫幫而家咩掛球？而家佢唔肯嚟啦，開始，好啦，開始啦。
哇，都幾開心噶喎呢個玩呢個嘅人。咁啊吓，而家好靚啦，變成隱形咗添。嘢唔係咁好嘅。好啦，拜拜，影片就到呢度。